最近呢，喺呢個社交平台呢，就有個群組啦，就 post 咗一段嘅文章出嚟，咁就關於而家最紅嗰位玄學家嘅。但係就好奇怪嘅，嗰個 post 呢 post 咗冇幾耐就俾人刪除，唔知俾人刪除啊，定係俾嗰個平台刪除啦自動。今晚我就 cap 咗落嚟啦，即刻咁我就去研究一下啦，睇翻嗰啲資料。咁嗰本小說呢，就叫做《侵犯回憶》嘅，而呢本小說嘅作者呢，個筆名呢就叫浩林，而佢個原名呢就係趙靈，就係呢個好出名呢嗰個數字嘅神棍。咁呢個 post 呢，就話係七棍呢個識咗好多年，識咗30年嘅一個，可以叫朋友啊。咁呢就話佢呢就同七棍呢就喺珠海呢書院呢讀新聞系嘅，咁亦都係個佛教同學會嘅成員。咁近日呢佢就知道呢個咁具爭議性嘅七棍呢就紅啦，咁講一講啦，佢就出咗呢篇嘢，唔知係咪真嘅。咁佢呢就揾翻呢話喺2004年啦，話呢個七棍呢就以一個筆名呢浩林呢出咗一本回憶錄喎。咁同年呢喺5月嘅20號啊，一周刊呢嗰一期呢亦都訪問咗呢一個七棍嘅。咁我以下呢讀呢嘅就係嗰個一周刊嗰陣時嗰個嘅原文啦。咁當中我有啲嘢呢都唔會講嘅，咁我一路講就一路拆解下究竟呢個七棍呢佢有冇講緊一個大話？因為喺佢呢本自傳式嘅小說嗰度呢，就講咗好多嘢嘅，咁就要逐點呢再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啦。嗱，佢呢本嘅小說啦，就話係自己呢嗰陣時呢16歲呢就被呢一個養父呢強姦嘅，呢個自身經歷嚟嘅。咁就話當時呢，即係出咗本書呢，就賣咗成萬本啦咁樣，咁各大啲書局呢都有放佢本書呢喺個暢銷書嘅位置喎，有啲咁嘅事呢。如果有人即係真係見過嘅，就可以留言俾我啊。咁當時呢，一周刊呢都係訪問佢啦。咁如果當時佢哋都諗嘅訪問一個即係被強姦嘅受害者嘅話呢，其實佢哋都會帶住啲唔係太即係安心咁樣啦去訪問佢。即係驚住呢，去再回憶翻當時嘅慘痛經歷啦。但係當時呢，一周刊見到佢之後啦，佢就毫不掩飾咁樣對住成名嘅慾望，咁亦都不惜呢去將被侵犯嘅經歷呢，亦都和盤托出，就令到啲記者們都大吃一驚啦。咁記者就話佢當時就喺台灣出世嘅，咁17歲呢就嚟咗香港。咁呢就係呢個珠海書院新聞系畢業之後啦，咁到咗佢今日嘅30歲，即係話係當刻係2004年嘅，咁就話出書，咁出書其實出翻呢，就係個出版社出呢本書嘅時候就係2006年啦，即係佢大概32歲嘅時候。咁當時七棍呢已經經歷咗呢10年呢苦攀名利場不果啊，而落魄喺江湖嘅過程。咦，江湖佢曾經講過。即係呢，其實佢之前講話嗰封恐嚇信息啊嘛，話提過有人恐嚇啊，用咗啲江湖啊、咩血啊啲咁嘅嘢啊嘛，咁都同佢幾啱喎，同佢幾 match 翻佢過往嘅經歷喎。咁報道就話，即係記者嗰度就講話，眼見咗自己即係行將30啊，紅顏已老啦，不惜呢個兵行險着啊，透露咗被姦嘅身世，最終引來一連串嘅專訪。要成名呢，原來係咁難嘅。咁七棍呢就好清楚自己嘅賣點啦，佢嘅衣櫃呢只係得一種嘅衫嘅啫，唔係吊帶背心呢，就係嗰啲好似 bra 到一啲 bra 一樣嘅嗰啲上衣啊，同埋啲迷你裙啊。即係嗰陣時呢，七棍呢已經有呢，即係呢種中意露自己 body 啊嗰種嘅癖好嘅喎，即係中意行性感路線啊。咁完全同佛學啦呢啲背道而馳啦，係咪？咁跟住佢知道自己呢皮膚呢比較黑啦，咁5尺4寸嘅佢呢就即係配一對好粗壯嘅大髀啦，咁即係條件上就談不上出眾嘅。但係呢就話走喺街嗰度呢，連呢個倒垃圾嘅阿伯呢都會眼定定咁及住佢啊！喂，老實講啊，佢下下都着到咁樣短裙啊，露晒成條腿啊，或者低胸啊，咁冇人唔會唔望咯，女人都會當佢砵蘭街姊妹咁望佢啦，係嘛？
佢話報紙又話啦，話因為咧佢有一對咧豐滿嘅咪咪，咁咧佢每時每刻咧都係即係以性感衣着嚟即係示人啦。咁啊，將本錢咧就慷慨咁展露喺人前啊。咁記者第一次就見到佢喺一個夜晚啦。咁當時嘅佢咧就即係搽晒啲好厚粉啦，遮住晒啲暗瘡印啦，又搽上一啲勁到即係桃紅唇膏啦咁樣。咁啊夜晚咧遠處都有啲好似周嘉玲喎嚇，唔係啊嘛？周嘉玲靚佢好多係嘛？咁佢喺身上咧亦都穿着咗呢個露背短裙喎，後面咧就連佢嘅黑色嘅 bra 咧都攞出嚟嘅。咁當時咧就一路講一啲好唔純正嘅廣東話咧，就一邊咧喺度玩住佢啲頭髮啦。咁個的士司機咧就一直喺倒後鏡咁及鬼住佢喎。咁佢就好似乎係好重視嗰陣時嗰個一週刊記者嘅訪問嘅。講無論佢哋點樣寫佢咧，佢都會盡量配合嘅。咁有一個夜晚啦，佢施展啊渾身解數啊，到咗佢嘅屋企之後呢，佢就主動咁建議個攝影師呢拍佢跳舞嘅照片喎。咁邊度一路講呢，就話自己好怕醜啦，就一邊換衫喎，夠膽死。佢話一條啊剛啱啱冚住個 pat pat 嘅熱褲啊，配上呢一條吊帶嘅鬆身中空裝啊。咁企喺度唔喐咧，都會見到個 bra 嘅。佢就係若無其事咁樣咧，隨着音樂喺度擺動啦。咁即係佢嗰啲身材，梗係會俾啲人睇晒啦。當刻咁呢啲一幕幕嘅畫面呢，都令到啲記者們啊、攝影師們呢都目定口呆。匿埋喺一個鏡頭後嘅攝影師更加好，即係尷尬啦。咁記者呢，仲要扮咳咧嚟阻止自己笑嘅。真係救命！嗱，記者講啊，呢句喺名氣界掙扎咗近10年啦，仍然係苦無寸進嘅七棍啊！今日終於等到有人訪問佢啊，咁點會唔會全力以赴啊？佢嗰本自傳呢，就好似一本色情小說咁啊，嗰本侵犯回憶。雖然說即係講一個記錄咗被姦嘅少年往事啦，咁全本書呢就差唔多300幾頁，咁幾乎呢每10多頁呢就有一次嘅性愛場面嘅描述噶啦。其實呢，真係好懷疑呢，佢嗰度咁耐之前嘅事啦，即係佢嗰陣時因為係想出名嘛，佢一路而家都好想出名噶嘛。咁佢就嗰陣時就寫呢本小說俾出版社幫佢出啦。咁佢又為咗想即係絕核啲啦，咁梗係寫啲即係鹹濕嘅咁嘅小說呢，就吸引啲男嘅讀者啦，最少都要俾佢哋睇啊嘛。如果唔係叫佢寫篇正正常常嘅文藝小說，基本上就一定係寫唔出添啦。咁就唯有用呢啲佢嘅絕技呢，就寫出嚟啦。作古仔，我真係想話作古仔。當然你話當中有幾多係作，幾多係真實呢？即係冇人知可能佢有部分係真實咯，我覺得就，但係作嘅機會呢就好大噶啦。即係嗰啲描述呢，你好似睇咗好多嗰啲南極圈先至會出到嚟嗰啲畫面呢，或者你自己親身經歷啲畫面呢，就會將佢寫晒出嚟。好啦，咁講翻嗰段記者寫嗰篇嘅文章啦。咁細個嗰陣呢，就話見到養父打緊飛機嘅時候啦，咁見到佢嗰個 JJ 啦，仲要去咁樣喺嗰篇嘅小說嗰度呢，好深入咁樣描繪喎。咁被養父咩嘅時候呢，佢就咁樣寫嘅。我唔講啦，因為太露骨，我都講唔出口。我睇完我覺得好黐線嘅。好啦，咁佢就話寫養母呢，就同個情夫通姦啦，咁以至呢，佢自己就同男友咩嘅時候呢，就更加會巨細無遺。喂，真係好恐怖咯！即係你嗰啲咩文章嚟啊？究竟我覺得衰過南極圈啊！真係話笑話，即係佢呢啲呢，佢仲要喺嗰個咩啊？有一個網站啊，有 sell 緊佢呢本書啊。佢話佢嘅即係內容簡介啊，似佢嘅文筆啊，係似張愛玲啊，黐線，唔好貶低張愛玲啦，唔該。你嗰啲直頭係砵蘭街嘅質素嚟嘅。嗱，呢度好笑啊！呢度係講翻呢嗰個記者點寫啦。佢話喺文字裏面呢，我哋睇唔到呢強姦對佢造成嘅傷害啊。
只係睇好似睇緊一部色情小說咁。哇，呢個非常之好啊，講得我都非常之認同。佢話訪問嗰陣時呢，佢成日都講住咩買咩名牌啦，去咩 party 啦，都講到眉飛色舞啊。但係講到呢啲被強姦嘅經歷之後呢，佢就好似呢播錄音帶咁嘅，即係將一段說話啦，重複咧念口咁念出嚟啦。佢話佢台灣出世啦，1歲嘅時候咧，生父就已經因為咧生意失敗而出家做和尚喎。咁咧佢嘅生母咧就改嫁，咁於是咧佢就將咧佢咧就送咗俾一對無兒無女嘅好友，就當做養女。咁養女個養父咧就係黑社會嘅頭目喎。喂，呢個又係同佢嗰啲江湖嘢咧又幾相似喎。可能佢個養又真係有個養父，亦都係有嗰啲咩黑社會背景咁樣，咁啊先造就到佢呢有呢一種變態又即係好江湖味重嘅外表啦。跟住就話佢呢一個養父呢就篤信風水命理嘅，咁啊深信接近屬水嘅七棍呢就帶嚟好運。咁13歲起呢，呢個養父呢就要呢佢每一晚呢就瞓喺佢同佢呢個養父同養母嘅中間，咁期間呢就多次就即係侵犯佢啦。咁佢呢到16歲嘅時候呢，佢養父呢有一次飲醉咗呢，就將佢強姦。咁事發之後呢，佢姑媽呢就幫佢以一個學生身份啦申請嚟到香港入學。跟住呢，佢就喺香港呢就住滿咗7年啦，咁攞到香港身份證啦。咁後來呢，佢嘅養父母呢就因為肝病、癌病呢就相繼死亡。咁佢呢跟住都冇返台灣啦。嗱，咁記者訪問呢亦都有寫啦，繼續嗰篇嘢就話去到啲啲唔同嘅大小 party 呢，佢呢就永遠都喺講呢話佢唔中意演藝界發展嘅，但係呢，佢屋企呢就掛滿咗呢雙手夾哭嗰啲性感照喎。即係因為嗰啲記者都有去過佢屋企噶嘛，咁咪見到啦，咁咪就咁樣講啦，直頭。咁佢認識咗呢一位嘅導演鄰居啦，咁呢就俾佢呢喺阿張柏芝細佬嘅張浩龍主演嘅嗰部戲啦，叫做《皮喼女師》呢，就扮演一個女經紀嘅。咁呢個電影銀幕上面呢就出現咗3分鐘。咁亦都咧有拍過一啲賣埠電視劇啦，咁女主角咧就係阿姐楊玉梅嘅，咁佢唯一擔任做女主角嘅卡拉 OK 咧，都係我哋從會點唱嘅呢啲台灣嘅歌。咁咧佢七棍呢喺珠海新聞系畢業之後呢，佢就喺呢個 TVBS 當過3年嘅新聞記者，但係因為呢嫌工作太辛苦，又捱得多容易殘，咁為咗保持個靚樣啦，佢就轉咗做呢個健康雜誌當編輯嘅。咁佢特別呢就中意着名牌啦，就話自己呢有一個唔愉快嘅童年，所以呢要及時行樂，咁用錢嚟建立個形象。佢連呢交朋友呢都中意名氣嘅，利用呢個編輯身份呢就約啲名人做訪問啦、拍封面啦。咁公關公司亦都邀請佢呢出啲一啲名人嘅聚會啊、宴會咁就發現呢，佢要結識呢啲權貴呢，先至能夠提升自己嘅身份地位嘅。咁七棍呢就話佢去 party 嗰陣呢，佢要派卡片，就約嗰啲明星呢做訪問。咁佢哋多數呢就唔會拒絕。咁謝律師啊、李宇大啊、劉皇嘟啊，咁就都係咁樣識翻嚟啦。咁然後呢就變成咗朋友。咁事後呢，記者聯絡李宇嘟呢，就佢話佢每次出席社交場合呢都會撞到呢一個七棍嘅。咁佢呢就好有誠懇，都好誠懇嘅，就將自己寫啲詩集呢就送咗俾我，所以呢就對佢有啲印象。咁呢個呢就係七棍呢喺社交場合呢結交權貴嘅方法喎。咁鬼似李龍基個未來太太嘅青霞，青霞都係最中意送佢啲咩相呢俾啲即係啲名人呢，要佢哋記得佢喎。佢又寫啲詩俾啲名人咁樣嘅喎，留個紀念喎，等人哋記住佢喎。咁七棍同嗰時啲記者再講啦，就話知呢佢哋啲即係名人係邊個會嘅會員主席我就會主動幫佢哋寫會信廣告稿就網頁然後叫佢哋呢俾我入會。咁普通會員呢我都唔會做噶，一定要俾我做俾我啲高人一等嘅銜頭，我先至會入會嘅。以後有活動呢，我都會叫我去嘅。
咁喺呢個波場浮沉期間呢，佢認識咗呢落選港姐啊李麗嘟，亞姐呢趙翠嘟，咁又一班同埋一班呢講唔出名嘅模特兒，咁啊同佢哋一齊出席啲派對啦。咁邊個會被邀請呢？咁就拉一班姊妹一齊出席噶啦。咁呢啲呢先要受歡迎啊嘛。潮州商會啊、高爾夫球會啊、獅子會啊呢啲周年聚會啦、鄉事委員會啊、啲新春團拜啊、Gucci LV party 啊，連啲電影嘅首映呢，佢都唔會放過噶。咁電話請柬一到呢，佢就會即刻換上佢嘅低空戰衣啦，咁奮力迎戰啊，希望呢釣到個金龜婿啊！幾啱，講得好啱喎。佢成日出席嗰啲乜會嗰啲晚宴噶嘛，跟住就整條低空嘅閃閃裙咁樣嘅喎，咁應該冇錯啊，係講得佢嚟嘅喎。咁啊，七棍就講啦，話呢啲 party 啊，全部都係有錢佬去噶，有機會接觸上流社會有名望嘅人啊，可能啊識到好男仔，又或者將自己做嘅生意對自己做生意有幫助啦。咁點解唔去啊？咁為咗搶風頭啦，佢就鑽研雜誌學嘅穿衣之道啊。家裏呢就有啲大門啊貼上呢啲關之琳啊、李嘉欣呢啲穿性感衫啦去 party 嘅剪報喎。當時呢，佢當編輯呢只有萬零蚊人工嘅啫，但係呢就買咗5-6套珠片嘅晚裝呢，出席呢每個星期呢5至6次嘅宴會，而每一套嘅衫呢都要2-3千蚊嘅。咁食飯啊、蒲 disco 啊、卡拉 OK 呢就男人俾錢啦，咁自己呢就花啲錢呢去每星期去美容院啊護膚啦、減肥啊、理髮啦，保持作正嘅狀態啊。咁日頭呢就翻工啦，夜晚就應酬啊，日捱夜捱。最大嘅收穫呢就係結識咗一大班嘅名人朋友。嗱，佢話阿七棍就講啊，佢成日呢就同黃玉嘟啦、黃伯嘟啦、黃旭嘟啦食飯嘅。咁小型企業嘅勞資合作會嘅會長啦，趙志嘟咧都同我好 friend 噶。咁就連震波黎明咧佢都要數出嚟啊！即係怕記者唔信啊，所以咧佢就翻開佢啲隨身啲電話簿啊，逐個人名指出嚟咧俾記者睇啊！咁浮沉咗10年得個吉嘅佢呢，雖然講話唔做普通會員啦，但係其實呢，不如大大小小商會呢組織呢，都俾咗個銜頭佢呢，佢都會接受嘅喎。佢喺佢嗰啲卡片嘅底嗰度啊，都係呢，佢擺咗佢自己嘅性感玉照出嚟嘅，上面呢，就印有呢大埔動力街坊組織秘書、中國餐飲研究院嘅院長、香港素食員學會會長等7個銜頭。卡片嗰度呢仲印住咗咩 degree 啦、括弧 UK 啦，跟住 MBA 呢就有括弧 USA 啦咁嘅學歷。佢嘅新書封面呢亦都寫住嘅，話一個碩士高材生的真實體驗啊嚟招來啊。佢話佢自己已經收筆咗呢，即係呢個美國嘅哥倫比亞大學嘅工商管理碩士遙距課程。咁而嗰刻呢，就話接住就讀呢一個倫敦嘅 Oxford House College 修讀工商管理學士學位喎。咁先讀碩士啊，再讀學士呢，奇怪啦大家都明㗎啦。如果讀過大學嘅話，點會讀個高級嘅，即係讀完個高級啲嘅學位，然後讀翻個低級啲嘅學位啊？好奇怪咯。咁記者就上網揾到佢講嘅呢間英國學校啦，其實呢只係一般嘅英文補習學校啊。即係記者都即係拆穿咗佢西洋鏡啦，根本呢就話嗰間學校呢冇開辦呢個學士學位啊。呢度已經拆穿咗佢一個大話啦。佢一心以為想攞住一啲印滿咗銜頭嘅卡片呢，就可以喺名利場上面呢運一啲好處啦。但係呢，青春耗盡，到頭來都係得個空。七棍呢就話 party 裏面呢就只得2種男人，咁一種呢就係未結婚嘅鑽石王老五，就一定係好挑剔噶，只會揀港姐咁樣嘅。咁呢就會揀啲乜姐好多女朋友啦。咁另一種呢就係可能結咗婚就擺明出嚟玩噶。咁曾經有一個呢40幾歲嘅已婚鄉事委員會嘅太平紳士睇中咗佢啦。咁當時嗰陣時係30歲嘛，即係大佢10零年啦。但係呢，佢呢就認為對方感情呢唔係好認真，
咁條件好嘅王老五呢，眼尾都唔會睄下佢啦。金龜細夢呢，佢早已經即係爆破噶啦，就剩自己呢，想揾一啲即係生意嚟做啦。咁身邊一大堆所謂名人朋友呢，係冇一個願意肯幫佢嘅。當時咁啊，七棍就再講啦，話佢一想咧叫一個商會咧俾啲粵行貴行去做啦，佢 call 廣告嚟賺錢啦。咁結果咧都係冇人理佢嘅。有錢佬咧大把親戚，咁要益都係益啲親戚先啦。呢啲 party 啊，大家玩完就拍拍籮柚走啦，就唔會有着數嘅。咁啊喺名利圈度兜兜轉轉呢，原來呢都係原地踏步。佢感到呢意興闌珊嘅時候呢，呢蒲派對呢都係不過都係啲浪費青春嘅啫。佢呢唯有呢使最後一招啊，就係自己親自接洽出版社啊，將呢喺佢話16歲被強姦嘅經歷呢寫成一本小說出書。好啦，佢仲要呢話自己呢嗰陣時呢係基督徒啊，講清楚啊，當時啊。喺2006年啊，30歲嘅阿七棍啊，話自己係基督徒啊，話浩林呢個筆名啊係個算命師啊幫佢起嘅。佢話呢就唔係好在乎咁講啦，就話師傅話我會名利雙收啊。咁呢個故事呢，背後呢係一個赤手空拳嘅女人喺名利上打滾多年呢，而一無所有啊，最後唯有使出殺手鐧啊，就係親自揾出版社出佢呢本嘅色情小說啦。最後呢一個小編又講呢個呢就比一個強姦嘅案件呢就更加可憐。我有嘗試呢去網上面揾翻呢個話一周刊嗰個訪問嘅，咁但係呢就揾唔到，就唔知係咪有人 delete 咗啦。咁但係呢，當時呢，佢呢個訪問呢，係同佢最近即係喺啲媒體做訪問呢，係兩個版本啊，兩個古仔嚟嘅。佢當時話佢自己好慘啦，又話被侵犯啦，又成啦，又話佢又話個生父出家，生母又改嫁，跟住佢就又話個養父係黑社會頭目咁。但係佢喺最近嘅訪問當中，佢話佢自己嘅父母係一個好有地位嘅人。一個好有社會地位嘅千金啊嘛，話佢自己，又話佢父母係做唔同生意啊，又話開餐廳啊，咁啊對錢係唔需要憂慮噶嘛，話佢嗰陣時以前已經識學點樣炒股啊，話輸咗1000萬啊，咁佢話佢個屋企人呢真係好有錢嘅，不斷講佢屋企人好有錢啦，係啦，仲有話自己喺馬來西亞華僑嘛，但係呢，佢嗰個報道就講話佢自己同個記者講話佢自己係台灣出世嘅。其實呢，我就比較相信佢呢講話佢以前喺台灣出世嗰個版本啦。喺以前佢同記者講嗰段嘅描述呢，應該係比較真實啲嘅。咁當然啦，佢話佢出書嗰陣時嗰篇小說嘅內容呢，我覺得佢都係一個作家呢，即係顯出翻佢作家嗰個嘅能力啦，作啊嘛可以。本來有嘅可能，咁有少少啦。我相信可能係佢屋，即係佢個養父啦，就話去咗，就係黑社會嘅背景啦。係唔係頭目我唔知啦，我覺得可能有啲黑社會背景啦，所以佢都唔多唔少呢，都有嗰種江湖味喺度。咁另外呢，佢就同埋佢被侵犯呢樣嘢，我覺得都似嘅。咁因為佢就係被侵犯過，有多少嘅傷害啦，咁導致同埋佢屋企好窮啦當時，咁所以呢，佢就好想有一種出人頭地嗰種決心喺度。咁當時可能佢被侵犯之後呢，個心靈上都有所損害啦，咁佢都可能會想接受呢個宗教上嘅治療嘅。咁但係由於佢個想發達想紅嗰種心呢，係已經取締咗佢追究宗教嘅善嗰方面嘅決心啦。咁所以呢，就變相佢就走火入魔啊，去到而家呢個地步。其實如果佢係被佢個養父侵犯過呢，佢本身係幾可憐嘅。但係人係有選擇嘅權力噶嘛，你條路點樣揀係你自己選擇。你背景雖然係差嘅，但係你能夠選擇一個正軌去行嘅話，係唔會行到呢一步咯。
咁我希望如果真係有呢一啲聽眾啊，知道有啲事主女仔佢係被性侵過嘅，咁最好你係俾多啲關心佢啦，同埋知道即係要做一啲心理輔導咯。有啲位未必衝得過，可能會將佢嘅人格扭曲咗，佢嘅思維模式亦都會走歪咗，所以要好好地同佢哋做一啲即係治療或者了解啦，唔好俾佢哋走上7棍準備坐監嘅路。好啦，今集講到呢度，如果中意呢段分享嘅話，可以俾個 like、subscribe 同埋留言俾我，下集再傾，拜拜。